咧，就不如冚唪唥彈晒喺個琴嗰度。咁而且彈上嗰陣時覺得呢個琴彈爵士音樂都唔錯。咁所以就係咁啦。但係咧就嗰、個即係唯一嘅缺陷咧就係、因為呢個琴唔可以彈晒我背咗嗰啲譜咯。有冇咩大家如果有咩問題可以，我有一個問題，就係、除咗第三首咧係19世紀嘅音樂之外，其餘嘅都係20世紀啦。我想問咁用一部19世紀嘅琴彈我哋呢啲20世紀嘅音樂，會唔會有啲咩唔同咧？如果用翻OK， 咁我答你呢個問題咧就間接答，因為我係即係已經有成10年對於爵士吉他有興趣。爵士吉他咧就係、一個比較短嘅歷史，佢係即係同埋呢個爵士樂隊啊，即係20、30年代嘅爵士樂隊一齊起步。咁頭嗰30年度咧，佢只有一個 function 就係伴一個樂隊。咁伴一個樂隊咧，佢裏邊嗰啲冚唪唥都係管弦樂器嚟嘅，即係大聲個即係管樂嘅。如果大聲個即係吉他係唯一一個弦樂好多嘅。咁佢哋咧就有人咧就發明，即係所謂發明咗呢個爵士吉他。咁咩叫爵士吉他咧？一般我哋即係喺學院啊，或者啲吉他法師啊成日認為係一個所謂叫做 arch top， 即係有個拱起嘅音板、拱起嘅背脊。就換句話講，即係同 cello 嘅做法係完全一樣嘅。呢、個係即係嘥好多工做，因為事關你攞一件木頭，大概我諗最低限度要4個 cm 或者以上咁厚，咁刨到佢咧就變咗根薄唔到。咁你要刨到個即係嗰個輪廓出嚟，仲要咧就即係要有翻相當嘅嘅力量喺度。如果唔係嘅話咧，即係佢會 collapse 啊。咁初初嗰陣時咧，就佢哋個主要嘅目標就係令呢個吉他咧可以即係喺所有嘅管樂，即係嗰啲brass ensemble 啦，同埋saxophone ensemble 啦，嗰度可以 cut through 嘅。咁要用金屬線啦，呢、個不在話下。咁呢個琴咧，應該係到咗戰後40、50年代開始咧，即係加咗吉他 mic 落去之後咧，咁就變咗嗰、個目標唔同咗。因為你有 mic 嘅話，你可以校音啊。咁第一樣就係發覺可以隨時跟得上嗰啲喇叭啊、長號啊咁成。咁但係而且跟住發現咧，就可以其實變咗同嗰啲 brass instruments 嘅 function 係相等咗。換句話講，嗱一般你聽 jazz 咧，就中間 chorus 咧就係邊個，即係或者吹 saxophone 嗰個啊，或者吹喇叭嗰個咧，就做一個 chorus 咁啦，係嗰啲係直揮號㗎。咁而家變咗吉他，如果會同等音量嘅話咧，佢可以做。咁第一個人做呢樣嘢咧，就叫做 Charlie Christian，唔知你哋邊位聽過個名？係 Benny Goodman 嘅吉他手嚟㗎。咁就 Charlie Christian 就用咗 Gibson 一個爵士吉他個model 號碼係 ES-150，咁就令呢個吉他出咗名。咁而且咧就令 Gibson 喺嗰方面開始發展啦。咁到咗戰後咧，就開始有好多啲 arch top 咧就裝埋 pickup 嘅。咁個
到咗大概50年代之後咧，60年代初咧，咁又演變啦。事關到嗰個時候咧，有時第一樣咧就係、大嘅 band 咧就變咗細嘅 ensemble 啦，即係先有 bebop 啦，然後就 cool jazz 啦、West Coast jazz 成嘅都係 quartet quintet 嚟嘅。咁呢個組合裏邊咧，變咗個爵士吉他嗰個地位咧又提升咗，而且有時咧可以直成 take over 彈一首唔使同其他人夾嘅嘢。咁呢啲就係我而家玩就係呢種 style 啦。咁大概係應該到80年代到啦，70、80年代到先至開始咧有爵士吉他手考慮到可以整成個 program 唔需要其他人。咁即係等於古典吉他一樣，自己獨奏。咁嗰陣時最出名咧就係 Joe Pass， 佢係應該大概佢都過咗身成10年啦。佢係第一個一開始咁樣彈嘅。就而家呢啲音樂就叫做一般個名詞係用咩我都唔係好記得chord melody jazz， 而家叫做 finger style jazz， 但係finger style jazz 咧就係即係指話你唔用 pick， 淨係好似我咁用手指彈。咁究竟而家嘅 solo 爵士吉他喺其他方面做到咩地步咧？係一個仍然演變緊嘅地步，因為由20年代開始咧，第一個時代個爵士吉他點樣彈咧，就梗係攞住塊 pick 啦，然之後掃落去咧，先至夠音量 cut through 嗰啲 brass 嗰啲成。咁到咗以後咧 Joe Pass 初開始彈佢自己嘅 solo 嘅編曲啊嗰啲成咧，佢初佢就係睇下有冇辦法攞筆袋揸住啲 pick 彈之後咧，你 pick 咗喺邊度好成咁，或者攝喺耳仔上邊成咁邊就用手指彈，咁跟住咧又掹翻出嚟。咁收尾最近有啲人決定咁做，不如咪用呢兩個手指揸住啲 pick， 其他啲手指就彈背。咁我個人咧，因為我都係古典嗰方面 train 過嚟嘅，就覺得呢個好不雅。而且咧，因為佢如果用呢兩隻手指 hold 住某種物體嘅話，變咗你少一隻手指。一般嘅古典吉他彈法咧叫做 PIMA， 即係 thumb index 呢種ring finger。咁如果你將頭嗰兩隻手指攞嚟揸 pick 嘅話咧，就要用埋個尾指啦。但係一般我哋係覺得手指尾係最弱嘅。咁換句話講，呢一個 technique 就係即係違反我哋本身嘅肌肉嘅結構咁樣。咁但係有好多人彈得好好喎，咁樣彈，咁所以唔可以同佢拗呢啲。咁至於其他人點樣彈，好似我咁，我就完全係喺loop 同埋古典吉他方面，即係用晒 PIMA， 但係就唔用手指尾。咁唔好意思，你再 repeat 下你頭先我差唔多講完。我想話即係假設如果用一部普通嘅現代吉他彈嗰啲曲目啊，同埋一個即係咁有歷史價值嘅吉他彈嗰個聲，即係話無論你你彈法啊，或者個聲音會唔會有當然有唔同，但係嗰個共通點就點解會用呢支琴彈爵士音樂，就係因為共通點係你如果用而家嘅爵士吉他技巧彈，即係換句話講你可以用 PIMA 或者你揸住個 pick 用其他3隻手指去彈嘅話咧，你彈嘅音樂咧就唔係淨係掃 chord， 變咗係我哋所謂叫做 polyphonic music， 即係多聲部嘅音樂。咁你多聲部嗰陣時咧，就最緊要係咩咧？就係嗰啲中音有2個好大嘅需求。第一個要清楚，即係如果冇嗰陣時咧，即係一個音接唔到第二個音咧，咁你聽起上嚟咧就好似人哋掃 chord 咁嘅聲。
第二樣就係中音咧，就係、其實你如果聽人唱詩啊嗰啲成咧，係最嗰、個音色係最豐富嗰部分。換句話講，一個琴咧，吉他嚟講，我哋需求咩咧？就係、需求豐富嘅 middle voice。咁呢個琴咧就充滿晒呢種即呢一種嘅個性啦，我覺得，所以我就做呢個琴。咁所以其實你因為你用啲古琴彈啲現代曲咧，所以需要改編呢啲歌。即係所謂吉他嘅曲目咧，一個即係總括嘅名詞就係 American Songbook。但其實 American Songbook 咧就唔係一本出版嘅書嚟嘅，佢指咧就係、即係所有已經變為經典嘅曲目。咁呢啲歌曲嘅來源咧，20、30年代嗰陣時咧，初就係百老匯嗰啲舞台劇，即係紐約嗰啲即係點講咧？由輕歌劇至到直情係舞台劇咧，即係 My Fair Lady 啊嗰啲咁樣成。咁就另外一個來源咧，就係、電影插曲啦。咁換句話講 ，American Songbook 喺百老匯同埋喺荷里活嚟咧，已經差唔多佔咗佢99%喎。咁仲有其他嗰1%喺邊度嚟咧？就流行曲啦。咁好似Beatles 嗰啲歌成嘅，咁有好多爵士人士玩㗎。咁佢喺呢度咧，就係、一般都係攞個 melody，但係咧就你市面啊或者甚至乎上網咧，就好多我哋叫 charts 可以 download 嘅，即係有人寫晒啲歌喺度嘅成。咁咩叫爵士音樂？即係或者可以問點樣先可以有資格做爵士音樂咧？就係佢哋叫做 chord substitution。換句話講，你 download 咗即係一個 chord progression 咧，呢個唔即係唔單純係出發點，而係咧你有責任一定要改啲 chord 㗎。咁所以換句話講，你即時批號又好，你坐低冚唪唥試好晒到，每一首爵士音樂都係一個 arrangement。咁係咪睇人哋彈乜嘢嘅樂器會有唔同嘅呢啲？係啦，即係爵士吉他佢即係佢追求咩咧？一般都係呢個可能係同因為佢嗰個來源有關係咧，佢就係想令到本身嗰個 melody 咧可以模仿嗰啲brass instruments，好似喇叭、trombone 嗰啲咁成。咁呢個係喺30年代嗰陣時Charlie Christian 喺 Benny Goodman 個 band 裏邊彈嗰陣時，佢就係、佢 solo 嗰陣時咧，佢就係特登即係令到自己模仿嗰啲好似 Benny Goodman 啊即係其他嗰啲成員啦，總之係玩管樂嗰啲成員。咁呢一方面我就覺得，即係我個人嚟講係最唔適應嘅，事關我個來源係中古時代嘅音樂。同即係同 brass instruments 係即係同我係好即係冇乜緣分咁開始。黎生，係。我想問咧，你嗰個吉他係即係成百幾年前㗎嘛？181年，所以200幾年前。但係我見而家嗰啲吉他咧，即係要認識嗰啲咧，好大個，其實係咪個比例其實唔一樣？即係話個吉他個比例咁大，就係要有咁多嘅弦咁樣，大啲就多啲弦係嘛？你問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個比例方面咧，似乎即係我個人觀察咧，就係呢一個琴係差唔多講係第一代嘅19世紀吉他。
紮腰嘅。但係咧佢嗰個 movement 喺邊度嚟咧？就係 Giuliani 佢喺意大利南部出生，就我哋係推斷佢冇證據，但係推斷佢咧係喺那不勒斯買咗個球。那不勒斯就係做我哋而家所謂叫做 19th century guitar 第一個地方，佢哋嘅貢獻咧就係、是、將以前打雙嘅線，即係所謂巴洛克吉他嘅線咧，打單，但係就加咗一條最低音嘅第六線。咁佢嗰個琴咧，就個腰係比較闊嘅。咁去咗維也納，佢係大概去咗12年嘅，18年到1807咁上下去啦。就因為佢喺嗰度，即係直情係風魔一時，咁就變咗有好多人即係想跟佢學。咁換句話講，亦有咁嘅需求，要即係本地做好多樂器嘅性能。咁就維也納成咗自己一派。咁我覺得呢個紮腰就係維也納琴嘅對特徵。我有個同事咧，就而家學緊嗰啲夏威夷吉他，細細個嘅。哦，ukulele係啊，係我聽人講話好流行。咁其實係咪即係彈起上嚟，即係都係咁上？我唔識㗎，唔認識㗎你啲吉他。咁佢其實嗱呢個就係200年前就係咁細個啊嘛，就係維也納式咁啦。ukulele 係一個即係好點講咧，即係一種民族樂器嚟嘅，即係呢個係藝術樂器，呢個係最大嘅分別。我尋日先同一個朋友傾起，佢係好出名嘅古典吉他手嚟嘅，喺香港都教好多地方。不過而家成日即係如果你想教書咧，就要你教埋 ukulele 啦。但係我就實唔肯做，咁我都同意佢，因為事關 ukulele 係即係一種民族樂器咧，你做極都唔會有一個 repertoire， 即係我哋所謂叫 repertoire 就係即係藝術性質嘅音樂。係咪有好多音係彈唔到？即係佢亦有好多人彈唔到得，但係即係你可以做一個所謂 ukulele 嘅 virtuoso， 有好多啲咁嘅係你聽起上嚟係即係覺得話係喎好嘢喎。但係即係其實佢唔可以代替到吉他。吉他係即係經過長年累月嘅演變改革，先至成為6條線。但係呢個係即係精華，我覺得好似例如而家有好多人